開始前要戴翻個頭盔先。最近食咗間無限時嘅打邊爐 ，CP 值都幾高嘅。地點就位於牛頭角啦，喺牛頭角站 A1 出口行5分鐘左右就到噶啦。5點半就開始食到夜晚12點左右啦，因為佢收工嘅。真係咧可以馬拉松式咁食幾個鐘嘅，地方好大，未夠6點鐘入到去咧就已經有客啦。不過過咗7點咧就差唔多有2/3係滿咗噶啦。燈火通明，一坐低見到佢個嘜頭咧有隻柴犬好得意啊！咁咧至於佢個套餐上高就分咗2個價錢啦，最平288，最貴368，假期會多加10蚊嘅，有+1。因為要睇下值唔值咧，所以試咗個貴餐先嘅。分別在於多咗個佛跳牆啦、刺身啦，同埋牛肉拼盤6款咁樣嘅。先食小食先，跟住小食唔食啦，唔加啦，我哋就落第3彎，因為呢個咧係需要提前1日，呢個都冇嘅啊，係啦，咁啊一路順住食落去，咁啊依家小食咁如果譬如我食到呢一彎想食翻小食就冇㗎啦，係啦，你落咗第3彎咧就冇得翻轉，但係第2彎啦，食法係一樣嘅，係啦，只不過呢個就多2樣嘢咯，咁啊係用無限添加嗰度咧就多咗大肚蝦嗰啲啊，睇你中意食呢啲咧就可以揀呢個餐。個人覺得咧288咧就已經夠食㗎啦。安頓好咧就可以出去咧呢個自助醬料區自己立嘢啦，都算多款揀嘅。而飲品區咧款式就多少少嘅，例如西藏啤酒啊。另外蔬菜區上高咧暗藏魷魚、牛柏葉、豬皮、魚糕、凍豆腐等等等等嘅，而且長期都有人 review。呢度咧特別再分幾 round 上菜嘅 round one 迷你佛跳牆，咁呢個係因為我哋冇 book 啊，咁所以咧就冇出現到嘅，即日 walk in 咧係冇得食嘅，呢個評唔到分嘅。係啦 round two 咧就係餐前小食，呢個好有誠意。蟹子沙律咧正常，炸雞咧亦都非常正常。嗱，酸甜大腸咧就食唔到酥味嘅，但係有肥膏㗎，炸到好香好脆嘅，好好食，忍唔住就 encore。跟住呢個就係傳說中嘅鮑汁鳳爪啦，炆得勁入味，而且好腍，煮咗好耐先會有呢個效果嘅。跟住佢個拼盤裏邊仲有一個叫炸甜番薯條嘅，呢個估唔到咁好食，又係想再 encore 嘅。嗱，不過最後啦，我哋都係冇 encore 到嘅。點解呢？因為要留肚食下一 round 嘅嘢。嗱，記住啊，佢嗰個情況就係咁嘅。當你嗌完第2 round，即係譬如食完小食啦，你想繼續添咧就可以繼續添嘅。但係當你落咗下一 round 嘅嘢之後咧，你就冇得再嗌翻轉頭噶啦。正所謂蘇州過後冇艇搭啊！好啦，咁第3 round 咧前菜，我哋嘅前菜就係刺身啦，分別有三文魚、帶仔、赤蝦、北寄貝、希靈魚，只係一次性嘅啫，一個拼盤嘅啫，冇得再點噶啦，食完就算噶啦。跟住就 round 4，因為佢有波波芡啦，有雞啦，我就食咗2次。我哋第一次咧就食咗波波芡嘅，只有1次機會嘅啫。食完就用翻呢個湯底去打邊爐，淨係得雞煲嗰個可以無限點嘅啫。如果覺得個雞煲真係好好食喎，可以無限嗌嘅，係啦，因為我見到隔離台咧有幾個男仔咧，佢哋真係嗌咗3-4次啊，冇陰功。頭先都講過啦，第一次去食啊嘛，揀咗波波芡嗱，蒜多肉鮮甜嘅，不過係有沙嘅。咁至於個福袋入面咧係有驚喜嘅，入面咧居然係蝦啦同埋蟹子嗰啲蝦膠啊！打邊爐用翻呢個湯底啦，佢煮完芡之後咧，味道咧非常之清甜嘅，唔啱重口味人士咯。咁第2次去食就食雞煲嘅，但係唔記得咗影相，個份量非常之多嘅，接近有1隻雞，自選辣度由 BB 辣去到最辣，係爆辣嘅，係啦。人少少食雞煲咧，好容易被打爆，所以之後咧你就食唔到其他嘢噶啦。整體嚟講咧，就雞就好食過波波芡嘅。咁因為咧，你雞煲食完之後咧，仲可以叫佢換其他湯底，其他湯底唔使再加錢嘅，係啦。呢個咧就好似貼心少少咯。咁跟住咧上貴餐先有6款唔同嘅牛啦，分別有皇后白色嘅，好爽冇牛味，食質感咯。跟住有一嚿叫一口紅本牛啦，咁呢個色仔咁樣嘅款嘅，要煮耐少少。呢個 size 咧通常燒係比較多嘅。打邊爐就好易睇唔住火就過咗籠㗎啦，成粒咧咬落去個口感咧比較結實少少，冇咩鮮牛味。咁其他款式咧都係切到一片片，方便易熟嘅。嗱，分別有澳洲牛五花啦，油花咧佢就唔算多，但牛味唔算重嘅。
肉眼參呢個咧好特別，呢個咧反而油花較多，食到有筋嘅，即係有啲咬口咁樣咯。美國和牛三角肉呢隻咧少油花有咬口，仲有牛味添。嗱，再嚟啦，就係澳洲牛肩頸肉，油脂分佈最平均，咁多款裏面咧牛味最重，有咬口但係唔難咬。好啦，跟住咧海鮮拼盤，佢裡面有青口啦、鮑魚、帶子1號、BB 象拔蚌、蜆、蝦啦，仲有脆肉鯇嘅。咁呢個價錢咧388蚊，係會多咗3款海鮮嘅，數量咧就人頭計㗎。蠔咧就大隻冇鮮味嘅 ，BB 象拔蚌咧爽口彈牙，其他咧就正常嘅啫。嗱，睇翻居然有鵝腸同埋黑柏葉，全部都好鬼爽口。不過鵝腸就多膏，好膩嘅。另外牛骨髓正常啦，脆肉鯇爽口，但個人唔好。嗱，點解唔使點388呢個餐呢？因為以下嘅所有牛咧2個餐都有包到嘅，而且牛味更濃。分別就係牛頸脊、牛小排、牛胸腹肉、牛板腱呢4款咧個味道咧都比起拼盤肉咧更加香濃嘅，而且可以不停咁點。個人覺得咧呢幾款咧就已經夠照啦，就唔需要特登加錢去嗌嗰啲貴嗰啲咁嘅嘢啦嚇。呢個羊肉咧有少少臊味嘅，但係可以接受。大頭蝦咧有蝦子，好鮮甜。鴨血咧有彈性，但係唔易碎。可能咧因為我哋唔係麻辣湯底，所以味道麻麻地嘅啫。同埋咧，我想講啊，呢個鴨血咧有少少好似橡膠咁樣嘅，佢有感覺有啲似嘅。其他嘅正路咧冇乜特別。雖然咧火鍋配料嘅感覺唔係太多，但係最後一試咗呢隻西藏青果啤酒啊，哇！呢隻真係不得了啊！果香味重，冇苦味。應該點樣演繹俾你聽咧？有啲似飲阿薩希淡嗰隻啊，某程度上可以當 Johnny Shandy 咁飲，但係咧打邊爐就唔建議啦，因為幾爆嘅，佢係一個液態麵包嚟嘅。講開卜卜蜆咧，又好想講翻呢一間喎。上次我哋去咗呢間澳門嘅旺德福，澳門嘅舊區喺永利嘅隔離，舊永利啊，即係海樹門嘅後面 actually 係要行上一層樓梯嘅，環境光猛啦。呢間最值得食嘅只係得個卜卜蜆嘅啫。點解呢？一上台，上機先食啦，啲蜆排得好靚啦，中間隻熊仔呢，就係嗰撇牛油啦。咁正當我哋慢慢欣賞呢啲蜆呢如何打開蓋嘅時間呢，隻熊呢就慢慢咁樣被淹沒啦。因為點解呢？佢開始溶啊，咁點知經理走埋一嘢 KO。將佢辣搞到散晒嘅，全部蜆咧最終都開晒口。味道方面咧，肥美多肉，夠鮮甜，完全冇沙。另外湯底上高咧，好重嘅牛油同埋蒜香味，另外再加咗香草嘅，會豐富少少個味道就，會忍唔住飲佢啲湯嘅陰公。其他食物咧都算正常，唔算好突出。放咗包紙巾喺台面，後尾發現原來要收錢嘅，押韻喎呢位自信。原來澳門啤酒咧都幾好飲嘅，唔錯唔錯。價錢上高係中上嘅，質素咧同埋個份量咧唔算太吸引。順路經過可以去食佢嘅卜卜蜆，但係唔使特登過去。今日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麻煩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啦。多謝大家介紹住咁多先啦。喂，如果你哋有咩提供啊，澳門啊、香港啊、台灣啊、日本啊，都可以講俾我哋聽噶。我哋可以幫你試噶，服又好，唔服又好。都可以幫大家去了解下，同埋記住一樣嘢，我依家錄音嘅時間係年初3啊，咁如果年初4仲有人上嚟拜年咧，記住開呢條片俾佢睇，咁咧嗰啲姨媽姑姐問你嗰啲嘢咧就會化解咗個尷尬啦。當下睇卜卜蜆得不如咁樣啦。祝大家發個新年財啦，生意興隆啦，心想事成，步步高升。多謝晒咁多位，希望大家叫多啲親戚朋友 subscribe 我哋啦，唔該晒，多謝晒咁多位，拜拜。